年幾之前我就想買個氣炸鍋，不過咧得閒去買又唔得閒去整，所以一路都冇買到。咁琴日終於買咗啦。咁一陣咧我洗乾淨之後就會整個蜜糖雞扒俾我仔食，因為我仔最中意食雞扒。咁呢個氣炸鍋同年幾之前都差唔多價錢，1698蚊，爭2蚊就1700蚊。咁一陣會整個蜜糖雞扒，咁呢個雞扒咧大約1磅左右啦。咁我一陣會洗咗佢醃佢半個鐘嘅時候，我就會掃上少少蜜糖。咁呢個雞扒洗乾淨之後咧，我哋用廚房紙吸翻乾嗰啲水。咁呢塊雞扒咧都幾厚嘅，咁我將厚嗰啲肉咧就片一片佢先，等佢咧冇咁難熟。咁我俾少少薑汁落去，俾少少胡椒粉，半茶匙鹽，1茶匙糖，1湯匙紹酒。想色靚啲咧，就俾半個茶匙老抽，等佢有少少色。因為呢塊雞扒都大嘅，咁半茶匙鹽咧都係會淡咗少少。我俾多半茶匙嘅生抽，咁我哋撈勻佢，同佢按摩一下，咁啊醃佢半個鐘。塊雞扒咧就已經醃咗30分鐘，咁因為第一次用我都唔知應該將塊皮擺上咧定擺落，咁我就將嗰塊皮向下啦，因為佢話係 turbo 噶嘛，咁樣 turbo 咧我諗係上邊個空間大啲，應該會快熟啲嘅。咁樣睇下點先啦。咁我而家咧就用180度煮佢16分鐘，睇下點樣先。哎呀，就焗咗16分鐘，我睇下點先。好似都唔錯咁。咁我會掃啲蜜糖上去，再焗多佢2分鐘。咁呢邊咧我就落咗蜜糖，咁我反轉另外一邊。咁呢邊再掃啲蜜糖添。咁似乎佢都唔係幾燶，咁我焗多3分鐘睇下佢點先。咁而家前後焗咗19分鐘，咁應該都熟。睇個樣就焗得幾靚。呢邊係有肉嘅嗰邊啦，呢邊係雞皮嗰邊啦。
要睇下佢熟唔熟先。咁我揾最後嗰嚿切開佢睇下。係見到全部都熟晒嘅，試一啖先，味道都唔錯，但係我諗咧焗耐多2分鐘會好啲，即係燶少少會好啲咯。熟嘅就全部都熟晒。